我就係3月20號由英國經香港國際機場翻到嚟香港啦。咁20號就係實施呢個強制家居隔離令嘅第2日。咁而英國呢，就係其中一個需要接受呢個強制家居隔離嘅國家啦。咁我喺機場嘅時候就被佩戴上一條電子手環啦。咁至於個手環同埋個 app 呢，我覺得個手環 practically 佢作為一個手環呢，都算係幾方便嘅。咁首先就係佢都好輕啦，咁然後佢嘅物料都係可以防水，咁喺日常生活裏面可以照生活啦、照沖涼啦、洗嘢啦都冇問題嘅。佢周不時會 send 一個 SMS 出嚟嘅，咁就一個通知出嚟嘅，咁就會用嗰個通知呢去叫你影翻你個手帶同埋即係影住你手帶同埋你喺屋企咁樣嘅一張相啦。咁但係我唔知道佢嗰個相到底有冇人 check 啦，亦都有時可能睇唔到嗰一冇影到呢，佢都係唔會再追究嘅。